正品藥業，咳極唔好，即刻食正品岳肺寶。大學科研實證有效改善咳嗽，多位用家信心推薦。家姐睇咗3次醫生啦，哇好困擾，睇完好翻之後咧都仲係咳啦。咁啱啦，正品藥業寄咗岳肺寶俾我哋喎，咁咧我就即刻俾小朋友試食啦。食咗排之後咧，果然係改善咗啊！佢哋咧係啲痰啊越嚟越少啦，感覺到佢哋咧呼吸暢順咗好多啦，同埋咧跑跑跳跳啦都唔會再氣來氣喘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就算天氣轉都冇再咳啦，唔可以周圍去玩啦。而家咧瞓覺都唔會再咳醒，仲可以咧一覺瞓天光，睡眠質素咧真係好咗好多啊！最近咧流感咁勁咧，我自己都唔敢鬆懈啊，所以咧我都 keep 住食岳肺寶，冇再咳過。肥仔食完之後咧都冇乜再點咳，氣管同個肺咧都好咗好多，而且平時落公園玩啊、落街玩嗰啲咧，跑跑跳跳咧都冇再氣喘同冇再咳啦。而家就算冇戴口罩返學，佢都冇咁易病啦，同埋冇咁易俾同學傳染嘅。正品岳肺寶，萬寧獨賣。